跟住我哋嚟到呢一個葵芳揾嘢食打冷新四眼佬小廚，係今日嘅第一站。你訂閱咗未啊？你食咗飯未啊？每間小菜館都會有小炒王，咁一定會有嘅就係有 keep 住俾人割嘅韭菜啦。咪試咗主角先啦，應該係韭菜，佢都係好脹卜卜嘅，還好啊，唔算好粗纖維。個韭菜冇乜渣嘅，呢啲腰果細細粒，腰果就唔會炸到 overcook 咁，都係鬆化嘅。呢個芋頭嚟嘅，好似芋絲嚟嘅喎。芋頭絲脆卜卜啊！係喎，脆卜卜嘅芋頭絲好嘢喎。魷魚睇到細細粒，係啊，切到幼細下，所以係考師傅嘅刀工。細細隻啦，亂滑啦。由於係啊，隻嘢本身就唔係好大件，好亂滑下喎。呢條睇嚟係昂近頂部嗰啲蝦皮，啊真係有隻蝦乾啊，好迷你嘅蝦乾。哇！咩？佢個蝦乾索晒嗰啲薑味，好薑喎，同埋好鹹下喎。嗱，仲有一隻蝦。哇！犀利啊！呢個應該都係揦到飛起嗰啲蝦嚟。呢個多重化學物料處理嘅蝦，呢粒係咪菜脯咧？呢個水菜王都好少下喎。我哋對比起呢個長沙灣食嘅話，長沙灣嗰個係應該會大呢個6倍可能。跟住嚟呢一個就係京都骨拼炸大腸，條大腸咧中間冇晒啲污糟嘢，即係嗰啲肥膏啊嗰啲冇晒嘅喎，亦都好深紅色嚇。係咪同個菠蘿一齊食啊？要炸大腸咧加埋呢一劈甜酸醬先至係靈魂，但係菠蘿應該都得嘅，甜甜酸酸咁樣。試下先，我見佢擺咁多喺度。佢呢個菠蘿係新鮮菠蘿嚟嘅喎，有釘位嘅喎，唔係嚿嚿唔同樣喎。其實佢菠蘿都好食，菠蘿冇咁甜，比起個腸係清爽啲。我就點咗個甜酸醬先，再加菠蘿。我哋自己擺咗一陣，但係咧佢亦都唔係好鬆化咁樣啊。喺度呢個京都骨啦，豬扒切到一條條嘅，呢個係京都豬扒，冇乜配料嘅，就係全部都係肉。有菠蘿，口可能講得時間少少，個菠蘿唔係好熱。其實佢肉排都好容易咬啊，一咬就斷，又唔係揦爛晒啊。但係不過京都骨係排骨嚟嘛。好耐之前已經好多都轉豬扒啦，生炒骨都轉豬扒。玩試下扇貝啊！依家仲大100蚊一隻。好啊，每人揀一隻，星期日至星期四。前一天預訂嘅話咧，就可以原價48，特價8蚊一隻。呢個就係上次我哋嚟食唔到嘅韭菜豬紅啊！啲豬紅咧好大粒下，你睇下裏邊啲韭菜啦，韭菜都有一汁仔喺裏邊嘅，唔係話強力多。韭菜豬紅呢個韭菜點點啊？咬唔開，個韭菜真係唔掂。其實都好多豬紅，成碗都係豬紅。都係啲酥味，我覺得個豬紅咧孜然或者咖喱味嘅，就係八角食下湯先，濃烈嘅。我當係滷水嚟嘅，個汁好好飲啊！係個豬紅有少少好似係有啲南亞嘅味道嘅個豬紅，係一個好特別嘅味嘅。豬紅角啊，曾經第一啖食已經覺好濃烈嘅，加底味。仲諗緊係邊款香料？係爽嘅，但係一種怪味，仲要係高揮發性嘅怪味，豬紅就有啲匪夷所思嘅味道。呢個粥食喎。好啊，叫碗粥啊！呢個就係預訂就會有嘅燜雞扇貝啊，粒嘢咧就真係迷你版，如果48咧就真係窄噶啦，大家會預計到係幾咁大隻啦。嚟啊！個大指位係咯，喺度啊，粒肉喺overcook，有啲蒜蓉粉先好食啊。係啊，我中意攞嚟撈粥啊。金銀蒜、粉絲、香茄，所有都好迷你。煮落成真人法啦。我諗開心好多，真係瀨晒嘢，搞唔掂。國台講寶飛呢間咧就好多人覺得好食，話辣嘅。呢個魚蛋，呢個酸齋魚蛋要好辣好辣得唔得噶？可以。係呢度我哋見到有佢話勁辣嘅牛筋餅、燒賣、魚蛋，係咪？我要落甜醬啊！酸齋啦。哦，原來佢個好辣就喺個醬度。係啊，好辣醬啊嘛。哦。之外咧，即少少啦。有個乾蒜喎。少少啦。我覺得好貪心啦。放出發。好。我食咗牛肉餅先。我食牛肉餅先啦。係咪即係牛丸片薄咗咧？牛筋丸餅啊，即係潮州嗰啲手打牛餅。嗯。得唔得啊？辣。牛嘅風味係有嘅，但係唔係好彈，正常都會彈下啲嘅，因為手打啊嘛。嗯。應該唔似辣啊。少少辣啦。野味咯，好啦，嗱啲生好緊要嘅。魚蛋，陳皮魚蛋。呢個好翻好多喎。咁呢個辣咗好多，可能喺佢個一路煮住魚蛋嗰個咖喱汁嗰度。唔單止有啲魚味嘅，係真係好似天地長地嘅啲魚蛋。我食個酸齋啊，嗰啲攞把皮嘢嗰啲，唔係講嘅，佢只係唔腍咯，但係唔爽嘅呢個。咁陰公。嗯。係啊。腍㗎。腍啊！哇，好重甜味啊！哦，酸齋唔好食。
燒賣，嗯，但係我覺得佢嘅皮係厚啊，似金龍意似啊，我覺得。唔似啊。呢樣醬真係都味冇好食嘅，嘢嚟嘅。你人想飲酒嘅呢個係，哦名啊真係唔得。哇，係個魚蛋辣啊，其實都係。點解龍仔食咧？真係啲而家有啲難嘅。大魚蛋，跟住落去邊咧？太過難食，跟住我哋上咗葵廣3樓，無啦啦行咗嚟呢個叫為食世界嘅地方，跟住個亞來泰啊。咁我哋嗌啲串燒先啦。個 menu 好似留得嚟，仲有位坐嗰啲，咁啊真係奇怪嘅。呢度幾正啊！因為呢度咧係 self service 嘅，咁所以咧就自己搞掂自己啲嘢，唔喺度真係好多嘢。佢哋呢個鬆燉先，鬆燉即係青木瓜沙律啊，都好似幾唔錯咁喎。係啊，裏邊有豆角、車厘皮啦、金筍同埋青木菇兩顏嘅配方啊！呢個係夠大味喎，鹹甜酸辣都有啲，都好食喎，唔係好酸唔係好辣，咁陰功。因為見到兩位主理人啊，即係可能係老闆同老闆娘啦，應該係泰國人咁嘅樣，加晒草菇啦，壽珍菇啦，即係平菇啦，香麻、辣椒，有椰漿、番茄、basil，同埋有兩隻蝦，同3隻蝦咁上下，真係少加條椒，都幾濃味。用晒冬蔭醬嗰個麵，個味都係椰味重嘅，蝦味就唔好濃。之外腸，呢條腸真係實在係離晒譜啊！呢個應該係魚露加醋加埋辣椒粉咁樣嘅成種，已經我哋講咗。London 冇錢，London冇錢，燒烤醬呢個明顯就係一個沙爹啦，竹丸，竹丸幾大，但係似烚啦，唔係似燒啊。如果擺焗爐裏面，或者加啲溫度嘅好啲嘅。而家食一個未煎好嘅午餐肉，呢個沙爹好好味喎，個鬆咁好食。應該發現到咧，串應該係豬頸肉嚟嘅。個豬頸肉呢個切法幾好喎，我覺得。啲重油混同埋重肌肉嘅結合咯，呢個係 OK 喎，呢個正。豬頸肉必食15蚊，冬陰功70蚊，係齊嘢嘅。冬陰功嚟嘅，唔好呢隻蝦。冬陰功呢個味，呢個味 OK 嘅，呢個冬陰功。呢個豬頸肉成件事不得了。豬頸肉好食啊！冬陰功好飲。呢個需要少少腥啊。呢個係甜啲喎，呢個醬係咪甜嘅咧？甜甜酸酸辣辣咁樣咯。魷魚酥，佢要有啲生生地嘅感覺。個豬頸肉有啲醬烤嘅味，甜甜地。佢咪點咗個barbecue sauce？燒到燶燶地。啊，係啊，得佢有呢一個效果。其他啲都係 hea 到十完係咁，已經擺上爐度，嗰度就係有即蚊辣上去就算，唔使食燒嘢食。除咗豬頸肉，呢個就係隻貓係啦。咁但係咧就唔好覺得辣椒粉裏邊嘅味嘛。呢個嘢其實啲辣椒都唔係。都有啲辣，就係帶甜多啲喎。我覺得可以加少少辣椒醋啊，辣椒魚露。咁啲辣椒浸嘅魚露咧，都會惹味啲嘅，而且辣椒 dry 少少，係惹味啲。好短啊呢份，搞掂晒，唔得盡興食啊！跟住有食豬頸肉，其他嘢考慮下先啊。喺3樓食完唔好食嗰串燒維力腸咧，你走翻我嚟地下正門呢一度呢個串燒之王，整翻條燒維力腸先。要咩醬？有咩揀啊？有辣有唔辣？可唔可以燶少少啊？剪咗就快啲啦！剪咗快啲，剪啦剪啦剪。呢個係辣同埋雞醬啊？呢個係沙爹啊？你食唔食得辣？食得辣就食呢個，唔食得辣沙爹同埋燒條，你自己揀啦。可唔可以兩溝㗎？可以。好啊，沙爹加辣啦，唔該。啊，即係話豬頸肉好食，幫我整多段豬頸肉喺度，整一串。好啊，整段豬頸肉1串。阿姐話好食啦。拆開咗個豬頸肉喺呢度燒。嗱，上面嗰個咧就唔係燒㗎啦，個豬頸肉應該係咁咦？就算呢個咧就真係燒嘅，呢個真係正。呢時就帶啦。呢個姐姐已經喺度24年啦，幫大家燒咗。個燒維力腸咧好明顯咧，呢個燒到脆皮嘅，一咬落嘅時候咧，面係脆脆地，小多卜咁樣。
咁而裏邊亦都係夠暖暖地啊，唔係話太熱嘅。不過而家再熱啲咧，應該會膨脹，發脹啲咁咧就仲正嘅。呢個就係重沙爹醬嘅豬頸肉。佢個沙爹醬加啲辣好食啲。係啊，加辣真係正啲，佢個沙爹真係好味嘅其實。大家都上3樓，多謝收看，記住 like、comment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，拜拜。